行时。哦。It was all a big mistake. Never meant to miss the date. I was caught up with my friends. I forgot that we had plans. So the roses on the floor and found the champagne by the door. All my favorite things, they were there except for you. You were gone. Now I'm here all alone, and I really wish you'd just pick up your phone. Called you like 1,000 times. 前方红绿灯。老派幾年前食過話好好食嘅沙茶麵，但係呢一次我哋兩個都覺得味道好一般，所以呢個係我嘅第一次，亦都係最尾一次嚟。去咖啡廳嘅路上，路過一間土耳其嘅家居店，都係土耳其嘅一啲餐盤、小擺設一類嘅，質量同埋款式都幾唔錯。可惜揾咗好耐都冇揾到我想要嘅按摩之眼。意外發現嘅一間印尼小食店，啱啱喺評論上面就睇過佢嘅好評都唔錯，所以試下佢哋嘅呢個招牌嘅印度奶，唔係印度奶茶，印尼奶茶。冇其他印尼店餐廳嘅一個奶茶咁甜，但係奶味都會偏重些少。我自己呢就會鍾意茶味會重少少嘅一個奶茶，所以還可以啦。如果鍾意食一啲印尼小食嘅話，我覺得都可以去試下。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咁值得直接去打卡呢？就我覺得係路過嘅話，就直接去試下就 OK。如果專登嘅話，其實就冇咩必要為咗呢杯奶茶。但係我見佢哋嘅一個印尼嘅沙爹烤肉雞串好評都唔錯，同埋佢哋嘅一個印尼嘅粽，但係啱啱食飽飯就冇去試。下次如果我路過嘅話，我都會諗住去再試一試，究竟有冇網上話咁好食。
最近日頭忙完工作，傍晚都會嚟呢度睇夕陽。喺漳州呢度應該係我最中意嘅地方之一。每日嘅傍晚夕陽都好靚，公園入邊嘅人唔多，好安靜。得閒就過嚟睇下白鷺，睇下住喺附近嘅大叔喺度釣魚，傾下偈，發下呆。有時候有咩煩心事，都會一掃而空。收拾好行李，出發去我呢一次超期待嘅靈通山。啱出發嘅時候，基本上所有行李都可以喺車尾箱度放滿晒，但係而家呢，喺漳州度住咗2個星期左右，就行李就已經多到而家連後排都係滿嘅。點解日光日白要放煙花呢？有趣。土樓旁邊仲有大量嘅居民喺度居住、種田同埋飼養各種嘅家禽。住喺附近嘅居民亦都會嚟釣魚。其實呢度成個生態環境保護得好好，但係只可惜呢個土樓入邊而家喺度裝修緊，所以而家就入唔到去，只可以喺出邊圍繞住呢個土樓行下，但係都係值得嘅。對，就是我聽到裡面有人。那沒事，那你可以拍。不是，手機插下去。手機插下去啊？哦，哎，對耶。这正常智商都能办出來的事吧？好了，小聰明。即將向右前方行駛。哦。啊，你捕捉美的能力沒有。向右前方行駛。大叔說我們頭像。大叔說我們頭像是我們的。喂。
嚟到福建都唔記得自己入咗幾多個廟，上過幾多次香，但係喺懸空嘅寺廟拜拜，亦都係頭一次，真係完全唔辜負一直跑上山，終於上到個頭香。拜完就嚟到旁邊嘅擎天峰。我自己一直對南方嘅山嘅印象其實都係唔高，爬起嚟呢就好容易，但係我呢一次就完全失策。後面嘅山就越嚟越難走，從而家最容易嘅石頭路，再到後面嘅路基本上都係石頭混合泥沙。還有半個小時。這是快的半個小時，如果你們慢一點的話就。這個幾乎90度啊。你自己來看看。差不多。呢個係一路上嚟嘅鐵梯。感覺怎麼樣？好極了。跟觀眾打個招呼。梯子很冷。喺行呢段路之前嘅嗰一段實在太難爬，搞到我自己相機都唔敢攞出嚟。喺對面嘅山其實仲有一條4個鐘左右嘅徒步路徑，但係基於今日嘅板鞋帆布包裝備，算啦，都係落返俾下一次算啦。那個咱就下山。哇，山頂哎！我看那邊還可以攀這個呢。